都好撚失望喎。睇嚟你要失望。佢有冇連 WiFi？有，頭先都 hold 到入去。咁點解你尋晚睇唔到 AV 嘅？真係唔知。嚟啊，撳啊！咦？叫 hold 到。佢應該有放大喎，你睇下下面有冇？你滑落去啊！我哋撈咗條片先。紅酒30萬。什麼一個說法？哇！出糧喎！出嚟啦，有錢啦，有錢，4000蚊啊！買嘢啦，買嘢啦！買嘢。我仲未出糧俾我，撲街！趁我唔喺香港，唔出糧俾我。呢個發到，發到。佢晚點6分鐘應該 OK。屌香港咁撚鬧係會死嘅。火車已經到啦，火車入。爭啲啊！架車喺嗰度咋？追不到啦，還趕哦！哇嚇死喎！你兩個，哇！好彩兩個嚟你。啱啱考一個 suicide。真係。呢個故事教訓我哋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唔好放棄。真係冇放棄。發生咩事都跟起嚟嘛。千祈唔好跟住佢衝。我抄後你好快啊！有嘢好撚焗㗎。你想寫啲咩咁？如果俾你寫，爸。習近平一槍打佢。嗰度有4個。哦，得1、2個得。左入邊一抄，邊一抄入慢慢。哈哈。絕對唔係寫多咗一個，係真係。係2疊字會更加靚。我以為李志偉咁樣。更加慘。更加慘。OK，寫晒。話你好中意寫粉紅色喎？唔係粉紅色嚟㗎。呢個？成為球及上手。NBA 冠軍個獎杯啊！呢個乜鳩我贏㗎㗎？獎杯咯。垃圾。最近歌。OK。好。拜拜。哇，兩位 ，Let's go。地瓜葉嘢咩？地瓜葉。哇，好寫得差唔多。好鹹啊！我有冇搞一搞撈下我覺得㗎？還好撈一撈啊！味蕾破壞。突然間可以試下水平。個番薯。嘗一下水平。什麼水平？大家好，真係好寫。鹹得嚟一掛。10分嘅雲吞麵。雲吞麵。老闆，你嗰10分喎。第一口。啊係啊。食個麵先啦，我哋。第一個。修點啊？太難吃啦。幾清淡嘅，跟住太清淡，同埋淡唔淡咧？冇鹼水味，淡唔淡咧？冇鹼水，幾淡。淡嘅。
同香港喂嘅喂喂，屌你老母！話呢個玩嘢。咩啊？做咩啊？我爭落2斤落你個老飯度。唔辣過呢個。難食啊嘛，大哥。油脂。OK，呢個係。呢條友認真搞傻鳩嘢。我開個問幾試啖先，試啖先，冇咁多。有試啖。我話屌。 Bad trip 啊，壞的旅程。壞的旅程。好還是壞？壞到仆街。怪怪的。怪怪的。怪佢咯。試啖先。佢同香港嘅唔好意思比啊。係邊個贏啊？香港。一定係香港玩得香港。咁啊冇辦法。這裡的不是知道。呢個唔係鹼水麵。係呢應該係鮮水麵。插。雲吞，我覺得呢但係有啲細咯。我就唔係鮮蝦啦。唔係，應該算雲吞。係咯。姐，好啊，正。佢啲醬唔切。係我阿姐一定要有嘅醬。有乜感想？我啱唔聲喎。唔聲。我阿姐唔係都不嬲都唔聲，嚇你一驚。點解？新鮮就得啦，新鮮新鮮就得啦。係嘛？大滷飯，大滷飯，大滷飯。姐有加蛋。這個店。講下你鬧。 OK，同地下街有乜分別？誰的？這個juicy嗎？這個豬比較肥，好爽。你是黑豬。這個豬比較胖。有胖，爽到。少了。謝謝。多注一點呢。爽的不要的。不要。不錯。哇，有小學哦。呢度啲小學似唔似長洲嗰啲小學？即係個感覺差唔多嚇。老闆娘襯衫仔。哪裡都是你。哇！去 Mexico。喂，其實退咗休可以嚟呢度住，幾正。我有長薯條喎。聽人講係好撚難食嘅喎呢啲。得個樣。有啲糖漿面。頂傻閪！邊個應該教佢整啊？邊個區域？哦，點見到啦？你老豆都見到啊？呢個係咪立邦嚟㗎？係啊。呢個係大佬。我仲係76，我仲係南網係咩事啊？呢個最似喎。唔係佢 John 應該似啊。阿 Curry。但係呢個靚啲喎。喂，封緊晒塵。嚇？咩啊？假整嘅。交唔咩？等咗10年都冇拍。唔係啱先佢真係想喎，但真係淆底咯。次次都真係想咯。我都淆底，講真，睇住嗰兩條女喺度寫緊嘢，跟住又唔撚敢問咯。點問得出？我做唔到喎，點解？再嚟嗰幾張，佢要入呢個人來人往嘅感覺。唔係跌撚死咗啦！威完咁錢跌撚死咗啦！呢種我可以直接留翻上面。真係。對呀，你死嘅唔係因為華航，係因為呢條橋。記得唔好跌親。因為過橋咪先。哦。先啊！呢啲支撐呢啲鐵線啊、鐵筋啊，長筋、長筋。生鏽啦！哇！呢度呢個係飛機。哇！好玩好玩。哇！好撚震啊喂！係有啲料。下面我驚啊！如果下面換玻璃會唔會仲恐怖啊？我想。但係好撚想喎。玻璃嘅即係無端有個開關咧，係點樣無端墜咗落去？真係屌！咁呢個唔係設施嚟，呢個遊戲嚟嘅。遊戲設施。OK 啊，其實。一開頭嗰個刺激喎，
唔係我哋兩個平衡排好似冇事喎。係喎，但係我唔刺激喎。你翻去你後面。我嚟。因為揾人推啊要。我操！後臉。如果你俾唔撚到力㗎，冇力啊？盡㗎啦已經。有啊。點解男人死得咁快？哇！夠啦！唔使。孫中山喺我隔離，係好似。救命！我想睇下側邊個角度，我屌個角度。屌落車都要爭。家嘢自己發現台灣嘅究竟？行下就發現咗咯。當年我喺中沙地諗住搭去中環。仆街！哇，有啲勁喎呢個。唔撚出搭吧？地球有眼㗎嘛？地球有眼。嗰時咪有過海隧道㗎。月亮有冇眼先？月亮係冇眼。哇！好撚人工喎！咁多人工？真事啊！你睇佢邊仲係人工嘅，咁撚整齊。加油咯！A1。黐撚線啊！係咪想播 Erica？ 點解行翻落嚟？你啱先唔係好型嘅咩？真係笑鳩喎！咁你咩核突先入邊？哇！屌唔夠。唔係咁，你會唔會擺入去先？冇嘢擺入去，唔擺嘢啦。呢度好摸住你問佢。喂，超市未取車含撚啦！好似你就拍過。哦。咁我塞翻入去咯。咁我唔知有教啊嘛。有教。我驚壞嘅個波，仆街。Let's go 我未上口。 NJ 單車隊。行啦喂。Let's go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！呢條斜路，呢叫老漢推車。你仲有心機影啊！Oh my gosh！ 好撚經典。救命啊！我明。就係天黑啦。2,000 years later. 哎呦，到咯！到咯。我班人成功吧。拍，嚟。實際喺度會屌曬鬼喺度。係啊。邊兩個啊？邊兩個踩單車㗎？發生咩事咧？釘佬你鳩搞！聽到你鳩搞。唔係，我覺得佢到一半咧已經話：喂，屌，不如翻去啦。喂，屌，不如翻去啦，看過咗。啱嘅車，喂，屌，不如啱嗰度。唔係呢個係一個程序，中間係咁，但係去到後尾佢佢一上車話：屌個車好污糟。個名啊，好危險啊，不如唔好踩落去坐車算啦。唔係，都係嗰句咯，踩單車仲要個放天燈。你啱先有錄片咩？落咗好多啊！真㗎？係啊，哇！屌呢個遠，攞住頭先揸住架單車喺度。係嘛？至少係嗰陣係快樂嘅，都唔係㗎啦，都痛苦位嘅。開始痛苦嘅。都唔算係花嘅嚟。一般。打卡嗎？打咯。啊！你怎麼又喝全西茶？啊！又話冇真係開到連場嘅。今個旅程係秦契茶打錢咯。係好飲嘅。係咪秦契茶贊助咗我哋？係啊，呢個好飲啊！呢個節目由秦契茶贊助播出。OK，3、2、1，播。
科技啊？咩啊？開你好冇？得翻500蚊台幣嚟㗎。那就睡哦。冇血啊，沒血了我，沒血了。他還有悠遊卡，你就拿他悠遊卡用啊。悠遊卡要幾多？幾蚊？嚇60多塊。60多塊。你咪要買鞋啊？快啲啊！我見到大蚊，喂有紫色喎，你買啊！喂，真係有喎。有紫色喎。喂，屌go！你買啊！仆街啦！啊，你係咪？哦，你真試嘅。呢個有冇折？呢個冇折㗎。真係㗎？呢個有冇折啊？佢幾多錢啊？我點知？幾錢啊？冇寫。你睇下390喎。 390咪貴閪咯。D9。真係㗎？我買咗300幾啊嘛。真係㗎？我8折啊！咁放翻低啦，我哋。嗱，唔關事㗎，佢冇節奏，我咪唔想買。即係呢個1000蚊啦，呢對嘢係嘛？買啦！嗰間都冇嘢就食，買啦！但係呢個香港都有賣喎，香港仲平可能。冇啦，咁呢隻咧，咁呢隻咧，琴日嗰次都見過啦。又話好核突。390，係咯，都冇。醜撚到傻。好樣衰喎。No 個。開牌。即係佢質感好核突，唔係講笑。第一個位，大埔翻大埔，哇好撚多人喎入邊，黐鳩線，黐撚咗線呢度。2到30分鐘喎。哦，唔錯，呢個係咪你？你嘅初戀啊？我初戀。呢度都可以。個 Fox 係好靚，我都唔知點解，藍色。400，但係又係拆哇！屌400，又係拆紙膠。係貴閪嘅喎，400。你聞，我是大腸。大腸包炒腸，佢快大香。香唔香？哇！屌有榨菜有腸仔，香咯。喂，賢仔有收喎，買一對襪，我哋木話臭啊！打手飛嚟。大洗費嚟㗎，大洗費嚟㗎。 179蚊。冇買得落。係就係個好撚多安排啊！冇啦，屌！我覺得馬辣食咗一次就算啦，女人食下唔同嘢咯。食個靚肉，牛小排。佢好似色仔牛啊！我覺得佢唔夠搭，唔夠重味，唔知點解，佢味唔夠。中100塊，勁中100攞翻個本先。 100攞翻本。04你有不錯俾我嘛18。耶！誒冇啦，中100。13同01，好啊，你開始加入呀？擺下面啦。有冇？係啊，呢個12。好辛苦喎，呢個度打晒2針。梗係呢年啊！你個17喺我度有30萬。唉，等你哎呦我操！我200塊。哇，200塊，我操！自仔會哇，自仔回本賺翻100。我爽耶！我操，牛逼啊！牛逼！哇！300！哇300塊！我操哥 Lucky number。今晚買定17。買17萬快啲！喂，17！12都有買嘅。哎呀，OK 啦。係 OK。哇！仆街夠咁就。我個零酒30萬，屌你閪！但係你個零酒30萬。我賺咗100港幣。我操！係啊，賺咗成嚿水。好爽哦！冇啊，04。哎呀！仲有一個。應該唔。咁我大對面係得啦。 OK，開始哦。開始咯。買 Lucky Number 04。屌佢都有。靠呀！同埋可以叫佢俾翻你留念。19。9都唔中。
OK，嚟啦喎，第一個，第一個 Number 11收咗皮，唔中。第二個17、13、09，屌你老母！我 feel 到今次含撚。啊屌！唔撚中。玩啦！你食飯咋？打飛機。OK。打飛機，今晚。打飛機㗎嘛？都要上一個啊！好啊！嚇！真係踩單車嘅。又踩單車啊！我有 PTSD 喎，我有創傷後遺症喎。呢條中冇你有乜鬼啫？喂，係到這輛車我哋入去。台大嚟㗎呢嗰度。喺嗰度就台大啊？係啊。喂，屌咁撚樣嘅原來。做咩啊？啲酸你咪講咯，唔好咁樣。原來咁樣。有啲流喎。喂，咁浸會大好多喎。又唔係話真係好遠嘅。唔係，好大㗎。台大哥。仲有後面㗎嘛？啊，呢個係門口嚟嘅呢個，呢個係正門嚟嘅。你想我瀨屎？你想我瀨屎？呢個唔係正，我咁我收翻咯。踩單車可以潤下條腸。屌你！喺單車很 run 咯。你試下，咁咪舒暢咯。佢真係大炮，你唔知有冇車？好撚多架車喎呢度。台灣咩叫真係大炮 Guys，喂，你只要諗住拉聲，佢想拉聲，我都唔揾你啦。不管啦，兄弟，拉屎再說。個腦俾屎侵佔咗。屌我核突！屌佢老母！臭閪！你攞埋你架電車俾我。呢啲唔撚用得嘅咩？嗰啲唔係㗎。得呢啲啊？都唔係㗎。嚇？咁嗰啲咧？嗰啲唔係。嗰啲係 ready 過之後嘅。咁差唔多。撲街啊！出嚟買啲。你開唔到。點會㗎？我唔開唔到，佢綁緊住咗啊！係見唔見到啊？有條好撚大條嘅繩啊！咁點啊？偷車賊。唯有搭火車偷車啦，不賊。好意思哦。我們明天再站的。搭火車。搭火車吧。這裡。耶。回嗎？屌你嘅啫！個屎量應該非同凡響，應該衝唔撚落4×4嘅分量喎。咁啊 Joe 啊 Grace 啊收皮啦，阿 Grace 收咗皮喎。佢心諗冇人咁樣玩嘅喎。睇下幾快到啊！我哋幾多快到咗啦已經。火車係一個好嘅發明。真係。但我哋唔識用咯。今日。唔係今日係有啲諗法咯，唔係話唔識用，係有啲諗法今日。喂，你哋咁多聲啦，揾幾個去捷運拉完算啦。我唔要喎，我仲忍到喎。我忍得。我忍得。我忍唔到，所以我第一個。我單。第一個去捷運喎。拉絲哥。我台灣的麥當勞哦。你叫咩啊？勁辣追嘴巴，我去。非常好吃，應該。同香港嘅冇分別啊。佢再加。唔係，佢我撳補翻翻佢就補翻，咁睇啦。諗住先。我操！我吃幾啊？3、2、1開。吃翔，準備吃翔啊！哇！你贏。哇！你贏。為啥？怪唔得咁撚有自信啦。配包。